嚟到第49集不可思議咁啊！除咗神經刀之外，今日咧請到一位猛男嚟做我哋嘉賓嘅，就係阿波啦。係阿波嚟，大家好。係啦，嗱，阿波咧，以我所知咧，你而家好犀利喎嚇，同我錄緊呢個不可思議嘅時候咧，係喺公司嘅喎。係啊，冇錯啊，咁當然俾下面啦。係啊，其實呢個就已經係好不可思議啦，即係翻緊工可以錄到不可思議咁 free 嘅。好彩唔喺度啫。我老細唔喺度，咁得啦，暢所欲言啦。係啦，咁本身咧，阿波你咧有冇啲係親身經歷先問下你呢樣啦？暫時好彩未有。哦，未有嘅。係啦。咁你今次同我哋分享嘅係你聽翻嚟嘅？聽翻嚟嘅故事。哦，好啊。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一個關於喺澳門嘅一個鬼故？咁呢單嘢咧，其實就發生喺都好耐之前嘅事噶啦。咁可能啲朋友仔啊，或者過開澳門啊，都會聽到嘅。咁我自己都係幾年前先聽翻嚟嘅啫。咁發生咩事咧？咁話說10幾年前啦，咁有班小朋友，咁夜晚你知夜晚冇咩做，要黑風歌啦。咁佢哋咧就諗住去嗰啲靈探啊。你所講嘅幾年前嘅澳門啊嘛，係澳門發生幾年前。哦，即係都唔係好耐嘅啫喎。係啦。你可以講埋咩地區都得，應該幾熟悉嘅啦。其實好似係記得係近住主教山嗰邊嘅。哦，係。係啦，咁咩事咧？咁話說，咁嗰班小朋友咧，大概5至6個度啦。係啦，咁約咗喺山腳下邊度等啦。咁山上邊咧，咁有一啲廢墟咁嘅嘢嘅。係啦，咁有啲防空洞啊、地道啊咁樣。咁你上邊入去會捉耳印啊玩啊咁樣啫。咁嗰晚咧就天色咧好暗嘅，咁啱晒玩呢啲刺激嘢啦。而佢哋咧係好大膽啊，係得一支電筒，係頭嗰人咧就帶住一支電筒嘅。係啦，咁好似你有冇玩過啲膊頭搭膊頭啊嗰啲過山車咁樣咧？你明唔明白我意思？哦。我細個就玩過啲類似 war game，不過我哋咧冇槍嘅時候咧，就係咧你只要拍到人一下，嗰個人就死，即係咁樣嘅 war game 咯。我諗差唔多啩。係啦，咁佢就一排住隊嘅一條龍過嘅咁樣嘅，即係搭膊頭好似過山車咁樣擺架火車咁。咁頭嗰個咧就會揸住電筒啦咁樣。喂，你所講防空洞嘅係咪松山嗰度咧？松山唔肯定。哦，總之有防空洞。係有屬於有防空洞嗰邊嘅。係啦，咁問翻我哋啲網友可能會熟悉啦，防空洞嘅山喺澳門嘅咁樣。OK，你繼續。係啦，咁咧就咁揸住嗰電筒個咧就男仔嚟嘅啦，咁大頭啦，咁入去就探險咁樣啦，係啦，咁行下咧，行到差唔多個防空洞中間啦，咁有啲分岔路嘅，咁佢哋就唔知行邊啦，咁啲人就話是但行邊都冇所謂嘅，係啦，咁繼續行啦。行下咧，咁通常頭嗰個咧就會周圍照嘅。咁一行有幾多個人咧？6個度，係啦。咁周圍咁行邊條路出翻去啊咁樣。咁啲人咧就開始驚迷路啊。而其中咧喺中間，即係隊中間啦。隊中間嗰度咧有個人咧就話：好似有啲風好涼浸浸。隊中間嗰度係啦。咁最尾嗰個咧，即係隊最尾嗰個咧就話：好似有啲蜘蛛網喎咁樣。即係嬲住佢塊面啊咁樣，令到佢好行到好唔舒服嘅，係啦。原本咧諗住嗰度咧係行1個鐘頭，點都肯定行晒噶啦。但係咧，足之咧咁有帶錶嘅小朋友咧就覺得係啦，行咗成3、4個鐘頭先出翻嚟，係啦。咁我交代事件咧就係本身咧話嗰日係好暗嘅啫嘛，連月光都冇嘅。咁佢哋大概3個鐘頭度就出翻嚟啦，係啦。咁後尾足之都有一個月光睇到大家啦。如果唔係咧，真係伸手不見五指，完全係睇唔到嘅。係跟住佢哋出翻嚟啦，除咗話頭一個見到白影之外啦，跟住涼浸浸啦，跟住仲有啲咩經歷咧？最尾嗰個咧就話有嬲到啲蜘蛛網啊嗰啲嘢嘅。咁我講翻啦，第一個咧見到白影，因為咧佢本身揸住電筒啦，咁要帶路嘅。咁佢又太黑啦，又唔知行去邊度啦，咁佢周圍照。咁照到有條分岔路咧，咁我見到突然之間有啲黑影飄過，驚死都唔行嗰邊啦，行另一邊分岔路啦。咁我繼續向前行啦，跟住行下中間個話
香港話咩咧？喂，好有啲涼浸浸喎，點解應該冇風吹入嚟㗎？呢支防空洞應該冇咩風㗎啦，即係佢入邊嘅應該吹唔到咩風嘅。咁就佢就咁樣講啦。最尾嗰個咧就話有撈到蜘蛛網，咁出翻嚟之後咧個月光有啦，見到翻大家一樣咧，就發覺中間嗰位小朋友咧突然之間變啦冇晒頭髮啊！哦，因為佢中間個冇晒頭髮，冇晒頭髮，所以佢覺得好涼浸浸，好似啲風吹過咁樣。但係佢唔知道，哇，好離奇喎！佢唔知道嘅，一啲都唔知道。咁後尾嗰個點解會有蜘蛛網咧？原來發覺咧啲頭髮咧就跌晒落去後尾嗰個小朋友，佢嬲到成面都係，佢以為係啲蜘蛛網纏住佢，原來其實係中間嗰個小朋友啲頭髮嚟嘅。甩髮嗰位係女仔嚟嘅係咪？女仔長頭髮。係啦，所以最尾嗰個就係啦，佢就以為係嬲咗啲蜘蛛網或者啲繩啊，各方面樹根啊咁樣嘅。哇！出翻嚟光頭，即係變咗，真係一條頭髮都冇啊！即係好似人哋有冇睇過啲畫岩小朋友啊，畫岩嗰啲啊？哦，係，哇！真係幾離奇喎！即係你話撞到嘢都成日聽啦，但係出完嚟洗頭髮，哇！真係唔識點樣解釋喎。咁其實。頭先第一個咧就係照到有嘢咧，其實中間嗰個咧佢因為都喺後邊啦，佢係睄到都見到，所以佢瀨嘢。哦，但係見到會甩晒頭髮呢下都離奇喎。係啊，咁頭一個反而見到就冇嘢啊，冇事出翻嚟。出翻嚟啊，係咪啊？哦，咁啊真係要問翻啲澳門嘅網友有冇聽過呢一個澳門即係咁靈異嘅經歷啊？真係。係啦。咁最後佢點咧？有冇去睇醫生啊 ？check 翻事啊？最後尾其實咁樣嘅人話佢係咩咧？第一個係男仔啦，陽氣重啲；中間女仔就陰氣重啲，所以甩咗頭髮之後就病咗咁樣咯。哦，會係俗稱嘅嗰啲鬼剃頭啊？邊有得咁？有啲話但有啲人咧嗱，就夜晚瞓覺會俾鬼責啦。咁某一啲咧就係鬼剃頭，就係一起身嘅時候咧，零零舍舍有一忽係冇咗嘅，可以俾人炒咗咁嘅，係啦。咁有啲就話鬼剃頭啦，科學啲講法嘅就係病嚟嘅啫，啲壓力啊咁樣可以醫得翻好嘅，咁啊眾說紛紜啊呢啲。係。好啦，咁啊，哇呢個都真係非常多事。除咗呢個之外咧，另外都可以嘅。咁呢一個咧，又係嗰句啦，即係道聽途說嘅啫，又係聽翻嚟嘅。咁可能啲聽眾或者會都聽到嘅。咁係發生喺廣州，大陸嘅廣州係啦。咁較為偏遠嘅一啲農村，比如佢好似啲好落後啊，仲耕緊田啊咁樣。電視機都唔係家家戶戶都有嘅。咁呢件事發生係大概30年前到嘅，係啦，都好遠嘅。咁發生咩事咧？咁個故事咧就係發生喺比較窮鄉僻壤嘅廣州省嗰邊啦，鄉村嚟嘅。咁嗰度咧就非常窮困嘅。咁有一家人，有一對父母啦，一個仔啦。咁個仔咧就唔想做嗰啲農夫啊，咁想出省打工，係出省係啦。咁佢係去咗出省打工嘅，即係話鄉下咧整得兩路啦，即係相依為命啊咁樣。